置頂添，先整埋呢一個先。Hello， 先。大家好，各位好 ，Hello， 睇到嘛？我試下先。哇！陳高儀，大家好，好快脆啊！大家好，好快就到中秋 Vanessa Lee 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晚上好啊，大家。嗱，今日入嚟咧係會有分享禮物嘅。係喎，哎呀嚟得合時啊！今日啱啱好，哥哥送貨，今日超正，大家真係要快啲入嚟做分享。Hello Yoyo，Hello YK。Hello， 晚上好啊，大家。哇，我都想要啊！今日老闆送禮物啊，呢份禮物我都想要喎，我覺得好啱而家用咯，大家。係啦。不過我喺你換衫嗰陣時先，好啊，慢慢送都未遲。Hello， 有邊個入咗嚟啊？同我 say 個 hi 先，係啦，入咗嚟嘅朋友仔，幫手做個公開分享，同埋同我打個招呼先啊！咦 ，Hello 瑤瑤，你好啊！哇，好耐冇見到你喺直播上面出現，好耐冇見啦，成日都係要睇重播，今日可以有時間喺直播啦。Hello Yoyo、Vanessa、Maggie、Joey，Hello， 係啦，歡迎大家 ，Miu 晚上好。係啊，咁啊話咁快咧就中秋節啦，咁我哋咧中秋節前直播係嘛？咁啊係啦，等多少少朋友仔入嚟先。Hello Angel， 你好啊，哇好正喎！哇，今日估估老闆今日會送啲咩俾大家？好正嘅嘢，我都好想要喎。我哋唔好攞出嚟。係啊，我哋要有啲保持神秘感先。Hello， 歡迎大家。喂，點解我睇唔到？等我睇下睇唔到字先啊！喂，你哋試下打多啲字出嚟先，我睇下睇唔睇到字先。係啦，入咗嚟嘅朋友仔咧，幫手做個公開分享，同埋同我打個招呼先。我要望一望咧，好似睇我呢度睇唔到字咁樣喂。等我一陣，我睇下睇唔睇到字先。喂啦，你哋試下打啲字啊，或者 say 個 hi 啊，好唔好啊？你見唔見到我打字啊？你哋 Hello。係啦，入咗嚟嘅朋友仔可以同我 say 個 hi 先啊！我見到 Stephanie 添喎，你今日唔使 on duty 啊？係啦，嗱，上星期咧啱啱係 A 直播啦，咁因為咧有幾個款咧都係廠家出緊貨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而家係11黃金週啊，咁啊有啲廠咧佢哋係放假。咁所以變相咧，今個啱啱完咗直播嗰啲貨咧，咁大家可能要稍為真係俾少少時間廠家出貨，咁可能會等多幾日啦。咁但係我預計啦下個星期咧應該就到齊晒㗎啦。咁同埋訂咗百歲年嘅朋友仔咧，咁廠家就係下個禮拜先會出貨俾我嘅。咁到時到齊咗咧，我就會出貨俾大家。我終於都見到啊，有啲字啦。我見到 Sylvia 同我講中秋節快樂啊，係啊，中秋節快樂啊，大家！星期一就係中秋啦，你知唔知啊，老闆？係啦，中秋節啦，星期一就已經係啦。咁啊，大家中秋節會去邊度玩啊？係喎，突然間諗起有一樣嘢我都未做添啊！睇下先，喂，分享咗未啊？大家，我見唔到有分享嘅，有啦，我都有分享。Hello 阿 K，Hello Sophia，我見到啦，我見到汪汪啊，好犀利，見到詩詩，跟住見到 Helen、Yuki， 哇，點解啲字出得咁慢嘅 ？Hello Milly 你好，歡迎大家，係啦，入咗嚟嘅朋友仔咧，麻煩咧 ，Stephanie 歡迎你啊，係啦，幫我做個公開分享，同埋同我 say 個 hi 啊，喂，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真係有一件事真係非常之恐怖，今話説咧呢兩日咧，我同老闆出去睇新款啦，跟住咧。我哋咧都仲未去同大家介紹一啲長袖嘅打底衫嘅時候咧，我想講俾大家聽咧，而家出邊嘅情況係非常之恐怖咯。出緊啲打底衫咧，係裏邊有絨底薄絨底，
恐怖到暈咯！出邊嗰個情況係咧，而家啲衫咧個進度已經係去到12月啊，嚴寒咁嘅季節㗎啦。咁所以大家咧真係哇！今日我都要俾個叻自己啊！今日我哋啲衫咧全部都仲係好薄㗎，係啦，咁啊有大家想要嘅薄款啦。嗱，我着緊呢啲嘅恤衫咯，呢件恤衫又係哇吸情嗰啲叫咩吸睛度係滿分呢一件嘅恤衫，真係好好睇。咁一陣間同大家會介紹啦，我哋今日有呢啲薄款嘅恤衫啦，跟住有牛仔褲啦，係啦，我着緊呢個啦，同埋仲有一條好靚嘅牛仔褲，仲要好平。150蚊都唔使，我哋今日有2條好高質素嘅牛仔褲介紹俾大家，係啦，價錢咧仲要係150蚊都唔需要啊嚇，跟住啦，仲有啲薄款嘅衫款啦，咁所以大家嗱，今場直播真係要落足眼力，中意邊件咧就真係要快手落單啦，因為薄款嘅咧已經係買少見少啦嚇，而家如果大家有出開去行街或者有睇其他台的話，你就會睇到而家啲款咧已經出到好厚噶啦。即係啲外套已經唔再係啲薄料外套啦，已經係玩緊今年係好興嗰個叫驚皮啦、皮褸啦，已經係陸續咁樣咧出緊嚟㗎啦。OK， 係啦，咁所以今晚我哋咧都會有一個薄嘅外套俾大家，就係你哋嘅許願款啦。今晚翻咗一個好靚嘅薄西裝外套啦。顏色係非常之靚，呢一個係今年好興嘅顏色，係啦，啡啡紅紅咁樣樣，咁一陣間同大家介紹。咁同埋今晚有幾款衫咧，我都係好咩咧？好誠意咁推薦俾大家嘅，咁啊，包括我身上邊呢一件啦。咁我哋等多少少朋友仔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我哋今晚嘅直播啦。Hello BT，咁一如以往啦，我哋今日星期5咧係 Part 1嚟嘅，係啦，今日星期5咧我哋係 Part 1。咁聽晚咧就會有 part 2，咁你預大約2個直播加埋20零個款啦，20零個新款係20幾個新款咁啊，俾大家揀嘅。咁啊 part 1加 part 2咧 combine 埋一齊減錢包郵。咁如果你新朋友即係第一次睇我哋直播嘅話咧，咁我哋咧置頂咗有一條 link 㗎，嗰條 link 咧係一個我哋叫做通知直播通知同埋一個優惠嘅群組。咁如果大家想知多啲我哋平時直播以外會有啲咩優惠啊，或者可以有個通知群組通知大家睇直播睇新貨的話咧，咁你都可以加入翻去我哋呢一個群組裏邊，咁你就會收到通知㗎，因為 Facebook 而家係冇通知嘅。OK， 係啦，哇呢條褲都幾靚，其實我想講，我而家着緊呢條。Hello Auntie，Hello BT。係啦，咁下星期咧，我哋就會陸續出貨俾大家，咁請大家就真係耐心等待啦，因為適逢今個禮拜又紅假啦，即係國慶啦，跟住上個禮拜打風已經唔關事啦，啲貨已經出緊嚟。咁最主要係因為嗰啲廠放假，係啦，廠放假咁，所以啲貨就會有 delay 到啊嚇，咁但係都唔會話遲好耐嘅。下星期我哋就陸續出貨㗎啦。OK，Hello Micky 你好啊，咁入咗嚟咧記得幫手做個公開分享啊。今日分享咧係有機會額外有小禮物嘅。係啊，我準備咗小禮物有30個名額。雪冰蘇你好啊，于冰蘇 Christina 歡迎啊！同埋有樣嘢好重要，如果有睇到我另外一個 channel 係啦，即係我哋嗰個 Beauty Sugar Beauty Channel 咧，你會睇到咧我哋一盒紅色嘅嘢啦。你哋嚟緊冬天應該都好需要佢噶啦，嗰盒酵素 OK， 咁因為我而家冇喺手啊，咁你哋如果有買開都知我講咩噶啦。嗱，即將截單啊嚇，講明先啦，個廠咧得數量有限，賣完呢一批之後咧，下一批要等下年噶啦。咁如果你哋有需要就自己 WhatsApp 老闆咁啊幫大家處理啦。咁另外咧都好多人問我呢一條手上邊嗰一條手繩啊，咁你哋都可以自己去翻我個 channel 度睇啦，睇完之後揾我訂啦，因為好靚呢一粒嘢，因為我自己戴完我都好中意，佢係會越戴越靚嘅呢粒翡翠。你當佢愛嚟襯衫咧，係一個幾唔錯的飾物嚟嘅，即係除咗佢嘅功效性之外啦吓，係啦，咁我就純粹覺得佢靚，所以就帶佢翻嚟咁啊介紹俾大家，咁啊全部都係天然嘅，咁你哋可以睇翻我嗰個 Facebook， 然後再 cap 圖 WhatsApp 老闆啦。哇，喵喵你好啊，真係好耐冇見。Hello Suki Phoebe，Hello， 係啦，唔好意思 Suki 你講個貨，因為唔係阿 Phoebe， 因為咧頭先我有少少嘢忙緊處理緊，所以我未出到你嗰啲貨。咁你可以等埋今場直播嘅嘢，或者我聽日幫你安排出貨先都得嘅，係啦。咁不如我哋事不宜遲開始煮先啦，好唔好？因為都差不多。我哋身上第一件都已經好靚，已經係精品嚟㗎啦。我依家呢一件，喂，我而家如果我自己都分享，我一陣間有冇得有禮物？因為我見你個禮物都唔係好多份，我驚我一陣間攞唔到。咁今日咧係 B 直播 B01。350蚊包郵，500蚊減50，800減100，
咁今日係 part one， 聽日 part two。part one two combine 埋一齊，減錢包郵。第一件 B01，係正啊！第一件係超正啊！我俾個價錢係超正。第一件咧已經係我覺得係好值得擁有嘅一件上身衫啦。咁你可以咧好似我咁樣扣埋佢咧，拉一邊露膊咁樣着，當係一件恤衫啦，或者係你將佢打開晒佢當係一件外套咁着咧，我覺得都係好靚。呢件嘢係絕對值得包色，同埋想話俾大家聽，因為薄料嘢、薄身嘢咧係最後呢一批嘅啦，因為嚟緊啲廠咧薄料都係唔接單，咁所以如果大家中意的話咧，就真係把握啊嚇。好嗱，第一件編號 B01，價錢119蚊一件。哇！咁你可以打 B01白色、B01黑色。如果你兩個色都中意嘅，我哋而家呢度即時平咗40蚊俾你，計你99蚊嘅啫。好靚啊！兩件咧原本係238嘅，而家即時減咗俾你，每件99，即係平咗40蚊。即係198啫喎兩件。係啦，你包色嘅係99蚊件，呢度減完40，夠500，再減多50，即係你其實係減到90蚊嘅。咁樣減，你自己落啦。B01黑、B01白、B01包色。係啦，咁啊買兩件咧最抵嘅啦，買埋俾老母啦，或者買埋俾姨媽姑姐，買埋俾家姐啦，或者一日着一個顏色啦，我都覺得係真係抵嘅呢一件。同埋佢個料咧係超正，完全唔需要燙，完全唔需要燙。你點樣揸佢、攣佢、捽佢都好咧，佢都係咁樣嘅樣嘅。咁上面係一個超靚嘅通花 lace。仲要哇頂咧，後邊都好 Q 靚呢件嘢，佢下邊咧係做咗個拼接，上邊係咁樣通窿窿咁嘅 lace 啦，下邊係做咗一層層咧好有質感手感嘅一個 ruffle 咁樣樣係啦，軟綿綿好舒服嘅，咁同埋個手袖咧佢係咁樣有少少泡泡咁樣嘅手袖，係啦，着起身咧係好有垂感，咁我轉頭咧報埋個尺寸俾大家。係啦，都唔使轉頭，而家即刻報俾大家，跟住我再咧試埋個黑色先。係啦，我覺得呢一件嘢咧真係唔係講笑，你值得擁有啊呢一件。值得包色啊！係啊，值得包色帶走。喂啊，我想要個。你算啦。包色係即減40俾你，夠500再減多50，即係頭尾減90。好，free size 啊嚇！咁如果你係第一次睇直播嘅朋友仔，記得啦，你係要先 WhatsApp 咗過嚟啦，揾到你先會落到單啊！OK，咁啊，胸闊48，胸48，長係大約差不多21寸噶啦，係啦，胸闊係48，鬆身嘢嚟嘅，咁佢仲要係有彈性啦，咁你可以扣埋當恤衫，其實我覺得當恤衫同埋打開着咧，兩個着法都好靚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咁佢係鬆身嘅，我最中意就係佢嗰個呢啲質地好靚，好軟綿綿，好薄身，而家已經可以着得噶啦呢一件嘢 ，OK。係啦，咁啊，仲有個黑色兩個顏色，咁我而家試埋俾大家睇，係啦，咁啊第一件咧已經係黃小姐見到你打白色啊，有幫你 mark 低到嘅。好 U-Man 又係包色 ，Stella 又係包色，你包色都係幫你 mark 低咗嘅。係啦，買定有着數呢啲，因為你諗下而家早晚都已經開始涼㗎啦。好有款啊！呢件其實好有前後都有款。前後左右都有款，隻料係好好啦，又完全啱晒大家啦，唔需要燙，懶人必備呢啲。黑色都好靚嘅，即係就算我自己唔着黑色，睇下黑色着起身係咪好靚啊？黑色，等先啊，可能個鏡頭得啦。你個天啊，有個手指毛喎。係啊，喂，黑色真係靚喎，黑色通花呢度啦，咁上面咧係一個通花 lace， 有啲刺繡嘅。跟住下邊就做咗一個拼接啦，咁樣有彈性。喂，呢件真係好靚，好輕身㗎，好輕身。咁你打開着啦，或者係扣埋着咧，佢都係 OK 嘅。襯裙襯褲都得啊，係啦，你哋可以襯翻咧，你哋之前買咗呢啲嘅短裙褲咧，係啦，你可以咁樣襯條呢啲，跟住之後你再着 boot 仔咧，佢都係 OK 嘅。佢可以係好斯文嘅呢一件嘢，係啦，佢唔一定要打開晒佢。袒胸露臂唔一定係要咁着嘅，你可以着到佢好 elegant 咧，都完全冇問題嘅，即係都係嗰句啦，睇你自己點襯啦嚇個下身，係啦，咁我覺得扣埋晒，你當我扣埋晒啦嚇，即係你扣埋晒佢，其實當件恤衫咁樣樣咧，你裏邊着翻個黑色 bra 咧，裏邊你唔打底就咁着個黑色 bra 咧，當係恤衫咁樣樣啦，我覺得都係好睇嘅，因為其實黑色係完全唔透，唔需要打底，你着裏邊襯翻個黑色 bra，其實我覺得係冇問題。跟住你襯翻啲斯文少少嘅下身，咁就可以翻工噶啦呢一件嘢，明唔明啊？就係咁啦。
咁啊鬆身嘅，係啦，講多次尺寸係啦，胸闊咧係48，平度48，佢仲要有彈性，長度咧大約係20至到21寸，20、21寸 ，OK。Hello Sammy， 好靚啊呢一件，兩個顏色俾大家揀，黑白兩個色，係啦。呢一件值得包飾嘅，一件係119，包飾價係每件99。好靚啊呢一件，好靚啊！好，珊鋪你好。同埋真係好老實啦，薄款已經係越出越少噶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呢啲真係唔好走寶啦吓，係啦，買定有着數。係啊，真係襯咩都得。汪汪講得好啊。Hello Annie， 真係襯乜都得。Hello Annie 你好，襯乜都得啊！你下邊你襯泳衣都好靚啊，講真。係啦，嗱入咗嚟嘅朋友仔咧，可以做一個分享先啊，因為一陣間咧我哋會有個分享禮物，咁有30個名額嘅。係啊，你下身襯乜都得，長褲短褲唔着褲更靚啦，係咪？又唔係嘅，又唔一定唔着先最靚嘅。即係佢咁樣有個若隱若現咁樣先好睇噶嘛。係啦，佢就係做到呢樣嘢。其實我想講咧，我覺得黑色係好值得入手。點解咧？因為黑色咧，你真係可以完全裏邊就咁着個黑色嘅 bra 咧，你扣埋晒佢，你係真係背心你都唔使再着。係啦，咁啊有少少若隱若現半透嘅感覺咧，我覺得呢一件嘢係真係正嘅。OK， 最緊要嘅係佢個質地好輕好薄，係啦，唔使燙衫，呢個最方便啊嘛，又唔吉肉。OK， 好，咁我繼續去換衫啦。呢個係B01嚟㗎嚇，B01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繼續下一件咧，我就會介紹件T 恤仔先啦，好唔好？呢一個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我哋仲有短袖褲，咁我唔除啦，裏邊件背心，方便一陣間再介紹衫。好，跟住咧第二件咧，我就會介紹一件casual 少少嘅，係啦 casual 少少嘅呢一個嘅中袖啊，呢個算唔算中袖？短袖線衫啦，係咪？即係而家可以着得到嘅嘢嚟嘅。OK， 好，B02啦，係啦。因為呢個其實應該係上星期介紹嘅，但係咧我又唔記得咗攞出嚟介紹。咁依家咧就變相佢已經係停產咗，冇得補貨，咁所以就係得咁多喺度噶啦。OK， 咁啊兩個顏色係啦，呢一個 Hello 你好啊 Koey KO， 好下一件咧我哋就係會介紹呢一件啊，係啦呢一個 Hello 碌碌。係啦，咁啊呢一件線仔料嘅上身，前面係一個花花嘅針織圖案啦，係啦針織圖案嚟嘅，佢唔係燙上去㗎吓，係啦，咁啊軟綿綿嘅呢一個兩個顏色，咁呢啲可以而家就咁單着啦，遲下咧你可以愛嚟襯外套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呢啲你當打底襯外套都不錯嘅。係啦，咁啊平度係40啦，有彈性40至42啦最少。係啦，有彈性嘅40至42，長度係21，係啦，胸闊係40至到42，長度係21啊。我一陣間都會介紹嗰件牛仔，我知好多朋友仔問我，因為頭先信息真係覆唔晒，咁一陣間統一再講多一次啦。呢件編號係 B02， 係有白色同灰色。嗯，B02。胸闊係40、42啊，40至42，長度21。好嗱，呢一件 B02 灰色。B02 白色，價錢係99蚊，你自己打啦。B02 呢啲係限量貨嚟嘅，限量係啦，一陣間會幫大家 mark 低之後讀出中獎者名稱。係啦，咁啊兩個顏色，咁呢啲咧，我覺得可以愛嚟襯牛仔啊，襯啲外套咧。哎呀，呢度乜鬼嘢資源都冇嘅。因為而家呢啲天氣開始轉秋涼嘅時候，可能大家都未必會咁快着到褸住啦，咁啊可以就咁着件呢啲薄薄地嘅線仔啦，係啦，咁遲下咧涼啲嘅時候咧，咁啊啱啱好你愛嚟襯外套咧，咁啊 perfect 啦，因為呢一個圖案咧真係講真，襯咩外套都靚嘅，係咪？Milly 要打顏色啊！就係咁啦。咁就兩個顏色俾大家揀，不過限量嘅呢個短袖嘅嘢咧，真係呢啲窗快啲打翻顏色啊！冇晒啦就嚟。係啊，短袖嘢咧買少見少啊，咁啊呢啲我覺得着喺裏邊愛嚟襯外套，而家單着咧都係唔錯嘅，係啦。
都係嗰句啦，因為短袖啊嘛，而家已經係冇噶啦。OK， 咁呢個就係 B02，係啦，價錢99蚊嘅啫，99蚊。跟住我就講埋我條下身牛仔褲啦，跟住我就去換成套換啦。因為今晚有2條牛仔褲要介紹俾大家，咁啊呢一條 midi chain 灰色好啦，嗱灰色啱啱好就最後一件俾 Milly 攞埋，落咗單嘅朋友灰色都分到貨嘅，而家得翻白色啫。係啦，灰色啱啱已經分晒啦，最後一件 midi chain 攞埋。好，咁跟住咧我就會講埋講埋上身嗰個，咪下身牛仔褲先啦，係啦，講咗呢條牛仔褲先，跟住我就再講其他。OK， 係啦，咁啊呢條牛仔褲咧係愛嚟襯，即係你襯西裝都嚟襯乜都好睇。我哋今晚有2條牛仔褲介紹啊嚇，咁我而家呢一條咧，佢就係一條小喇叭款嚟嘅，可能咁樣你哋就會睇得清楚，因為我着咗鞋咧，可能你未必睇到。係咪咁樣會睇得清楚啲啊？見唔見到啊？等我望下先，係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係介紹呢一條嘅牛仔褲。呢一條咧佢係喇叭款嚟嘅。Hello 喵喵喵，係啦。而家我哋講緊條牛仔褲啊，各位牛仔褲。咁牛仔褲嘅尺寸咧，佢係 free size 㗎嚇，free size 留意啊，佢係後半橡筋，但係咧佢就唔係嗰一種好寬鬆嗰一種嘅 style 嚟嘅，係啦，咁你留意翻啦個尺寸，腰圍咧係25至30腰，中高腰啊嚇，中高腰25至30腰 ，pat 係39-40，hip 係39-40，咁成條褲嘅全長咧係38至到39，係啦，38至39嘅全長。咁大家自己留意翻個 size 啦。咁佢個褲腳咧係做咗呢一個磨爛邊嘅，褲腳係做咗磨爛邊，係啦。咁啊全長係38至到39寸，但係價錢非常之優惠啊嚇！即係牛仔褲嚟講，咁佢係薄嘅牛仔褲，後半橡筋，係啦。OK， 傾斜少少俾大家睇一睇。係啦，我行前少少啦，咁樣嘅。咁佢個褲頭啦，都係一樣啦。前邊呢度係有拉鏈同埋扣紐，咁但係咧佢就係後邊係橡筋嚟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個型都唔錯㗎，係啦，即係髀位呢啲鬆鬆地，跟住下邊咧就係一個小喇叭咁樣樣咯。咁你襯 T 恤、波鞋又得，或者你愛嚟背心外套咧，佢都係非常之百搭嘅。下身牛仔褲編號 B03啊，價錢149，好抵好平。啱嘅，你直接打 B03，價錢149。係啦，呢條係真係超級之抵玩，咁同埋佢嗰個洗水色係好靚嘅呢個，即係佢係淺色洗水。因為嚟緊冬天咧、秋冬咧都係開始係偏向深色㗎啦。咁如果你唔想咁快買到咁深色的話咧，咁我覺得呢一個顏色咧係幾唔錯嘅，即係唔使咁暗沉啊。係啦，呢一個顏色佢唔會話個感覺好暗沉啦。咁佢係少少喇叭，係啦，咁啊唔會話太長咯。係啦，呢一條咧佢就唔係話好長嗰啲長褲嚟嘅嘛。我呢啲高度咧就啱啱好係唔需要改褲嘅。咁如果你同我身高差唔多，唔超過15，即係唔超過160嘅話咧，咁其實呢一條褲咧對於你嚟講咧都係係啦，都係一個好 friendly 嘅尺寸嚟嘅，因為係唔需要改褲腳嘅，因為一陣間介紹嗰條咧會長啲，係啦，咁啊可能比較適合一啲高少少嘅朋友仔，或者anyway 啦，你可以改褲腳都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咁但係呢一款咧我覺得就會方便啲咯，係啦，如果好似我呢啲身高唔超過160嘅朋友仔咧，基本上呢一條咧大家都係好容易 carry 得到，因為佢唔會話好闊，亦都唔會話好細。咁樣又好易襯，同埋褲腳唔使改咯，係啦，我覺得最重要嘅係佢係唔需要改褲腳，我就最中意呢啲 size 啦，係啦，咁啊唔會話太大，但亦都唔會話太細條，就係咁樣啦。咁顏色得一個 size 都係得一個，好係啦，講多次嗰個 size 好唔好啊？係 size 腰圍咧係25至到30寸，25至30寸中高腰嘅中高腰，25至30寸嘅腰闊啦。
pat pat 咧係39至40，39至40。成條褲嘅全長係38至到38、39寸，38、39寸。咁佢係咁樣磨爛嘅褲腳啦，少少喇叭啦。咁啊唔需要改褲腳咯。即係如果我哋呢啲身高的話咧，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即買即着，而且佢唔係話厚嘅牛仔褲款咯。OK。係啦，我中意佢呢一種牛仔布料，因為佢係嗰種冇彈性嗰啲牛仔布咧，比較即係着上去你係有質感少少嗰一款嚟嘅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好咁啊，一個顏色嘅啫，最重要嘅係佢個價錢係真係好抵玩咯，149蚊嘅咋呢一條，只需要149啫。而家我身上面着緊呢一條嘅牛仔褲啊，149蚊，編號。B03 大眾尺碼嚟嘅，呢都係。係啊，大眾尺碼。如果你唔係話好過分高，好高嘅朋友仔長腿姐姐的話咧，咁其實呢一條褲咧係好 friendly 嘅。OK， 係啦，重點係，喂，149蚊嗱，今時今日真係幾年前嘅價錢嚟嘅呢啲。OK，149。係啦，呢啲係咪回到過去咁樣嘅價錢？係啦，買滿500再減50俾你。OK， 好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換多個講埋件上身都還咗都着咗咯，好嘛？呢一件牛仔呢件外套西裝褸，大家最期待的西裝褸，好嘛？講埋最期待嘅西裝褸先，定係你想我講？唔係呢個應該襯條褲。好西裝褸，呢件西裝褸好靚啊！呢件係啦，你哋上個禮拜你哋話好想要呢啲薄身外套，因為有帽嘅外套啊、拉鏈嘅外套咧，我哋都介紹過好多款啊，係啦，未凍之前大家都已經買咗好幾款。你今日咧嚟個特別啲嘅介紹，而家我身上呢一件西裝外套，嗱 free size 冇分碼，有3個顏色嘅。咁呢一件咧佢仲係冇加厚㗎。係啦，得一層嘅啫，但係佢啲料好靚啊！呢一件，佢呢一隻西裝料好靚，佢係有少少彈性嘅嗰一種西裝布啦，好滑嘅，係啦，好滑嘅。OK， 跟住有3個顏色，佢呢隻料真係好靚喎，佢係嗰種有彈性，真係你着住佢咧做伸展運動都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你斯文得嚟，有時你需要着到好斯文，但係可能你又要好大動作，有時着西裝褸你又唔中意戚住個格位嗰啲，我諗大家都明㗎啦。咁呢一件咧係絕對你着咗咧係活動自如嘅一件西裝褸嚟嘅，顏色有3個。顏色有3個係3個都係靚色，我着緊呢個就係今年最 hit 嘅顏色。好嗱，呢個西裝褸款3個色，有啡色、灰色同埋呢個咧係一個杏色嚟嘅，米杏色咁樣嘅。咁你落單咧就打翻 B04啦。嗱 B04 有個優惠俾你哋，一件咧149，如果你2個色或以上咧計129嘅啫。哇！一件長袖 T 嘅價錢，你買到西裝褸129，呢度即刻減咗40蚊俾你嘅，呢度即時呢度平40啊！買滿指定金額再減，咁你只落單啦。B04 啡色、B04 杏色、B04 灰色、啡灰杏、啡灰杏3個顏色 B04， 好啡灰杏一件係149，兩件或以上每件129，兩件以上已經係平咗40蚊。3件嘅你包式3件都想要嘅，平60。有袋嘅，係啦，呢件外套係有袋，跟住後邊係咁樣嘅 ，OK， 長袖嚟㗎，長袖個就夠晒長㗎啦，你哋一定夠着㗎啦。係啦，大家唔需要擔心。你話喂，我隻手好長㗎，我同你講，你呢件一定夠嗱，因為我都冚晒嘅隻手。不過我着咧就一定要接袖㗎啦，我着就一定要接袖。咁睇你哋自己中意啦吓，係啦，我自己咧就中意咧 roll 一 roll 個袖咧，咁做嘢方便啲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啡色，佢啡得嚟咧係帶少少紅紅地咁嘅感覺㗎，覺唔覺啊？呢個色？係啦，我自己好中意冇 shoulder pad 㗎，我知道大家好多人都唔中意有 shoulder pad。呢一件咧係冇 shoulder pad，同埋我好中意佢係有彈性，即係你着咗佢，你真係點樣喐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好，咁我俾埋個尺寸大家，跟住我試埋其他顏色俾大家。如果你係想揾薄西裝褸的話咧，呢一個如果你有翻工咧，你買2個色真係冇問題。胸闊咧係大約扣埋咗褸啊嚇，有44胸。
44寸嘅胸闊啦。咁膊頭位咧都有16、17寸㗎嚇，膊位16、17，長度係26寸，長係26寸。我而家着住嘅咧係啡色，佢又似嗰種朱紅嘅啡色，又似朱古力啡色，但係又帶少少紅紅地。總之就係今年一個好流行嘅顏色嚟嘅。跟住咧，今年佢特登唔做黑色嗱，你哋實問有冇黑色？佢咪真係唔做黑色喎。今年呢一個款，佢係做呢啲高級少少嘅顏色咯。我試埋個灰色俾你睇，灰色咧好着咗出嚟嗰個感覺咧好靚嘅喎，即係好似好 professional 嗰啲感覺咁樣。但係我自己幾中意個啡色，我覺得呢個啡色係幾靚嘅呢個啡色，咁同埋你襯牛仔褲都 OK。啡色膽咁滯啦，嗱，呢個新朋友仔係咪吳小姐咪新朋友啊？AL 吳小姐，你要 WhatsApp 我哋啊，揾到你咧會幫你落單㗎啦。哇，因為講真啦，黑色西裝褸咧，可能大家屋企打開個衣櫃咧冇7件都9件㗎啦。咁但係即係你話如果以啡色啊、灰色嚟講咧，應該就係比較少有。OK， 咁同埋我中意佢嗰個 size 咧，佢唔會話好大，但又唔會話好細啦，都係一個適中嘅尺寸啦。同埋隻料真係好正，佢呢個隻料咧又係唔使點樣死燙佢㗎，佢着出嚟係有垂感啦，好滑捋捋㗎佢呢一隻質地。OK， 見唔見到啊？咁長度係26寸啦，咁基本上都可以冚到 pat pat 㗎啦。係啦，你唔冚晒 pat pat 都冚到最少一半以上，全長係26寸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灰色真係好好睇㗎，呢個係高級灰嚟㗎，見唔見到啊？呢一個灰色咧，我覺得係好靚。咁啊，你哋可以真係襯啲斯文啲嘅下身翻工着 boot 又得啦，遲下襯下短，其實都唔使遲下㗎啦，開始好快着得㗎啦。呢啲咁薄嘅嘢，你裏邊着件背心咧，其實已經可以着得㗎啦。呢件嘢好薄㗎咋，好薄。OK。佢好薄，得一層嘅咋，見唔見到啊？佢係咁樣咧，好薄，得一層嘅啫，唔厚嘅，冇里布嘅呢一隻，入邊係冇加里嘅。如果加咗里咧，而家你哋就着唔到啊！呢一件嘢係冇加里布。喂，灰色真係靚喎，灰色咧你下身襯牛仔啦，襯黑色啦，係啦都可以。你見到咁樣襯波鞋咁樣都 OK 嘅喎。係啦，真袋嚟嘅，149咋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價錢咧係一件長袖 T 嘅價錢嚟嘅啫。149咋各位，呢一件薄款嘅西裝褸，夠長係啦，夠長有袋嘅149。咁你話如果你翻工嘅，有時要見客嘅，其實你買多個色係真係冇所謂，因為着喺出邊噶嘛，係咪？你着喺裏邊嘅，你日日着件白色背心唔換冇所謂，但係你着喺出邊嗰件，你日日着同一件好礙眼噶嘛。咁我覺得呢啲西裝褸買多個顏色咧都問題不大嘅。或者擺件喺公司咯，都冇問題嘅。Hello 阿青，你好啊，青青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就着埋個杏色俾大家睇啦，杏色，杏色，杏色，哇！杏色仍然係我最愛的顏色。其實講真，我真係最中意就係呢啲淺色，真係係咪啊 Milly？ 你其實呢件嘢你真係隔住個 mon 你都睇到佢隻料係好好，加上係149蚊咧。你呢隻料你收到貨咧，你摸到你就知佢完全唔似係149蚊嘢。咁你中意的話，你真係而家你 roll 起去當中袖着啊！因為講真啦，中袖西裝褸好少嘅，你只有長袖，你長袖摺起去做中袖，而家着係完全冇問題。喂，呢個顏色反而真係可以好日常喎。包色減60啊！我而家着緊呢一個杏色咧，可以好日常平時着都得喎。呢一件深色、啡色同埋灰色咧，着出嚟個感覺可能就會斯文啲啲係嘛？但唔係個啡都靚㗎，其實3個色都好靚。我又廢話係嘛？喂，但係呢個杏色 OK 喎，我中意喎。呢個杏色啱我日常着都得喎，呢一個。好，3個顏色。係啦，嗱，中意嘅自己打啦吓。胸闊係44啊，胸44，長26，3個顏色着晒，咁你哋自己落睇下要咩顏色啦。牛仔褲介紹咗㗎啦，係啊，介紹咗。牛仔褲149啫，149。轉頭仲有條再長啲嘅，好冇？嗱，呢一個149蚊薄款西裝褸，你哋話想要㗎嚇，許願款嚟嘅，特登幫大家揾翻嚟，因為佢有個出咗個厚㗎啦。厚料嗰個著唔到㗎啦，嗰件而家暫時未着到，但係我哋遲啲都會上架，遲
遲下都會再上埋件厚嘅，但係我覺得如果呢一件咧大家都有排着㗎啦，起碼着到11月㗎啦呢一件，即係而家以目前而家呢一個嘅天氣嚟講啊吓，係啦，你而家10月幾號啊？我諗過埋中秋啦，呢啲褸就大家已經可以開始着到，但係你話如果再厚啲嗰啲咧，起碼要11月先着到。OK， 好咁啊 cap 圖啦吓，3個顏色自己落啦。OK， 5、4、3、2、1，跟住我就換一套衫，係啦，我要成套換啦，老闆。咁你就可以同大家傾下偈啦，係嘛？嗯。老闆出嚟同大家傾下偈。好。哇！跟住我有一件。我今期咧，我哋好多啲好靚嘅 lace 嘢，呢一件嘢真係不得了。喂，真係信我呢件西裝啦，大家真係買啦，好正㗎。嗰個袋又好順手啦，好好插喎呢個袋。呢件真係大家要買。好，咁我換衫啦，我換衫啦。我 mark 緊數。好啦。Hello，Teddy 你好啊！而家我哋講緊西裝褸啊。上個禮拜邊個話要換西裝褸㗎？快啲自己出嚟自首啊嚇！手鏈仔呢啲咧，你哋自己 cap 圖 WhatsApp 我啦。呢一個係啊，呢一個喺我嗰個 page 嗰度有介紹㗎，大細自己校，好靚啊呢條。我平時好少帶呢啲嘢㗎，但係我覺得呢啲價錢咧，大家可以買嚟襯下衫，有用途又可以襯下衫。OK， 係啦，呢啲你哋自己去睇啦。咁你買開嘢嘅時候又可以一齊寄貨，因為呢個係人手織㗎，係啊。你要揀完顏色之後咧，即刻幫你織㗎，人手編織㗎嚇，所以需時。好，我 next 啦。好啦，嗱，大家分享咗未？嗱，分享咗嘅話咧，答一條簡單嘅問題，我抽10個幸運兒出嚟先啦，隨機抽10個。下一件編號係 B05啊。我覺得呢件嘢好多人都會好啱啊！嚟緊，我今日主力咧係2條褲走天涯。我度定個 size 先啫。好啦，嗱，而家我問一條好簡單嘅問題，咁答啱嘅朋友仔咧就有機會咧可以得到呢個分享禮物。咁麻煩而家大家可以做一個公開分享先。好啦，問題嚟啦，我哋逢星期幾做直播嘅？我哋逢星期幾做直播？呢個問題好簡單。好，我而家又轉一個 look 出嚟先。哇！呢條褲真係好靚，中意着呢啲好似啲板仔牛仔褲嘅朋友咧，你哋一定會好中意呢一個造型。OK。係啦，咁啊又到老闆送禮物環節啊！其實係有標準答案嘅，我見到有人答標準答案嘅，係啦。嗱 Annie Learn 呢啲咪標準答案咯 ，OK 媽 Learn 呢啲咪叻咯，係咪？喵喵呢啲都係啦，標準答案又答啲唔答啲咁唔得喎。係啦，正確嘅答案。咦 ，Hello Victor， 喂 Victor 有冇買西裝褸？喂 Victor， 啱啱嗰件西裝褸啊，後邊呢件。今日老闆送呢個禮物係非常之有客，你哋一定啱用㗎。
係大家一定啱用。Hello Suki Chan， 哇！而家先見到你喎，咦 Maggie 姐你好，係啊 WAC Win， 我而家先見到你哋嘅，點解？睇嚟我個電話嗱，咁我咧就唔專登刻意去讚好邊個留言啦。嗱，我而家讀出名嘅，咁就有呢個分享禮物。嗱，呢個係第一 round 嘅啫，我會揾30個名額出嚟嘅今日。嗱，呢個咧係送嘅，咁我就唔話俾你聽係咩牌子啦，送嘅 hand cream 嚟嘅 hand cream 送嘅 hand cream， 係一個可以擺手袋嘅一個 size。嗱，咁聽住讀名咧，第一 round 有分享禮物嘅係陳溝兒。係咯，隨機啦。Annie Leung， 因為有幾個唔同嘅味道。Millie Chan、Yan Ma、YK、Rita 鐘、阿清啊、Maggie 井、好勁啊 Yoyo Chan、雪拼素。嗱，10位，第一 round 10位，第一 round， 我會連續玩3 round 嘅，我會揾30個幸運兒出嚟。係啦，有分享又答啱問題嘅咧，就會有禮物送出㗎啦。咁啊，連埋你買開嘅嘢啦，買嘅嘢嘅單咧，一次過寄俾你啦吓 OK， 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係啦，一陣間再送啦。老闆預備咗好多送俾大家。跟住我哋繼續啦，係咪啊？而家去到 B 咩啊 B05啊。係 B05。我又轉咗另外一個。好啦，咁未分享嘅可以撳下分享掣啊，可以分享去群組咁樣咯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繼續介紹啦。呢一件咧就係一個，哇，好靚喎！呢一件，即係佢 T 得嚟咧，好有款啊！呢一件嘢 T 得嚟好有款。咁啊，兩個顏色嘅，中間咧佢係棉質嚟。今次份禮物有用啦啩！我哋呢今期送啲禮物咧，全部都非常之好啱大家用嘅，一係就都係可以扮靚嘅嘢嚟。呢一個禮物咧係會跟你哋直播啲單一齊夾埋落去俾你哋嘅。冇錯。好，跟住啦，我哋繼續啦。而家咧介紹我身上邊嘅呢一件嘅上身衫，係啦，咁佢係棉質 T 嚟嘅，棉質 T 係啦，滑棉料啦，簡單做咗一個燙字，最靚，睇個袖，好靚咯！佢勁似係兩層，即係佢好似一個短袖，然後再拼接多一個lace 袖咁樣樣。咁有兩個顏色㗎，有黑色啦，同埋呢個咩色啊？叫杏咯嘛，米咯，黑色咯。好啊，黑同米啦，好唔好？我哋叫黑色同埋米色啦，呢一個黑色同埋米色最靚咧。我好中意佢嗰個 lace 係玫瑰花嚟嘅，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其實大家過包色咧就唔使諗咩顏色㗎啦。好啦，嗱，呢一件編號係 B05 啊，B05 價錢129蚊，咁你可以打翻 B05 嘅黑色、B05 白色、黑白都冇問題，你自己打啦。黑色、白色、黑色、米色咁樣咩點樣打法都得。B05 129。鬆身大件嘢，喂 Irene， 你中意嘅嘢喎 Irene 仲喺咩度 Irene？ 啱晒大家喎，你哋鬆身舒服嘅，係啦，2襯嘅，度埋嗰個 size 先，係啦 T 恤得嚟有款啊！呢一件有黑色同米色，有彈性，胸闊48寸啊，48平度已經48㗎啦，呢一度夾位平度48寸，跟住咧長度大約係有23寸長，23寸長，48寸胸，係啦，23寸長，48寸胸，好舒服嘅一個滑身棉料，跟住個手袖係勁靚咯。今年好興呢啲咧拼接袖啊，係啦，因為講真啦，而家你真係着唔到太厚嘅嘢啦，好老實，但係貴咧係要轉㗎啦，因為你星期一開始已經係中秋，過咗中秋咧就係開始一定涼。咁啊，呢啲靚衫就係時候出動啦，大家真係要快啲執定個衣櫃去迎接依家呢一批靚衫啊，各位。咁我而家着埋黑色俾大家睇，係啦，好靚，同埋佢個lace 都係撞翻咁樣米米地色㗎，係啦，佢都係襯翻米米地色嘅一個lace 花嚟嘅。着埋黑色先，我相信黑色都好好睇喎呢一件。質地
地靚，料靚 ，cutting 好 ，T 恤得嚟有款啊，各位。好，笠埋件黑色，睇下咩環境先。黑色，哇死咯！黑色會唔會大家即刻轉晒黑色咧？黑色好靚喎，原來。喂，黑色真係唔錯喎，黑色真係好型喎，黑色真係靚喎，黑色見唔見到啊？黑色。Pink So 黑色好見到啊！啱啱可能食咗字。真係靚喎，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如果你唔襯咁樣褲連奶奶嘅下身褲咧，喂，襯翻我哋呢一條都靚啦！你哋應該收晒貨㗎咯喎，呢條褲，呢一條我哋條黃牌啊，等我換個條黃牌俾你哋望下先。我哋條 S22啊 ，S22應該大家收咗貨㗎啦，好多朋友仔都包咗色㗎咧呢一條。喂，好似襯呢條褲仲靚喎，大佬成身黑掹掹都好睇。喂，真係喎。Suki 井，好05白色，可能食咗字啊又係。喂，呢條褲你哋收晒貨啦，係咪啊？開咗出嚟着未啊？呢條薄嘅我哋呢條黃牌勁顯瘦呢條褲咧，你愛嚟襯呢啲長身衛衣咪靚咯。唔係衛衣 ，sorry， 呢件係 T 恤係啦 ，T 恤佢未去到衛衣啊嚇，衛衣嚇死你哋啊！係啦，襯條呢啲褲都靚，即係除咗襯牛仔之外或者短褲咧，襯我哋呢條黃牌呢條瘦瘦神褲都係，我覺得都係 OK 喎，係嘛？襯呢條褲都靚 ，OK， 白色黑色，喂黑色更靚，好靚喎！佢個手袖，佢呢個拼接手袖係超級好睇。OK， 咁啊 lace 係個玫瑰花嚟嘅，鬆身嘢嚟㗎嚇，鬆身嘢嚟嘅兩個顏色。Yoyo 改包色好嘅，襯呢條褲都好睇。基本上我哋今次介紹過咁多下身咧，即係上個直播嘅下身同埋今個直播嘅下身，基本上呢兩個直播嘅下身你都可以襯得到嘅呢一件嘢。OK， 咁大家嗱中意嘅話就唔好錯過啦，因為好似都未介紹過 T 恤啊，我哋開季今年嘅開季都。係啦，冇介紹過即係呢啲類型嘅 T 恤，係因為一係就去到好厚啦，一係又好似同之前冇乜大分別咧，咁所以我盡量都想揀啲特別少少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啦，即係起碼個手袖都叫做有啲款啦，係啦，冇咁 dry 啦，有時你可以要嚟襯下啲短褲仔、牛仔短褲啊咁樣樣，你愛嚟襯佢都可以啊嘛，就係咁啦，或者係啦，嗱。先前大家買咗呢一條咧，可能有啲未收到貨的話咧，其實你就咁樣襯。好多人而家即刻落黑色啊！即係你就咁襯條呢啲嘅裙褲仔下身，加對波鞋已經係好靚。但係真係唔好意思，呢條褲咧，呢條裙褲嗰個廠佢仲洗緊水，咁以至到好多朋友仔都未收到貨，咁所以大家真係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嚟緊我吹咗佢啦，下星期就會到啦呢一個，因為咁啱又打風，跟住又放假11，咁所以就搞到佢個洗水廠咧就成 Q 日都放假，咁啊搞到遲都未出到貨，因為呢一條嘢咧嗰個工序太繁複啦，佢染完色又要洗水，咁所以嚟緊大家真係耐心等候，快㗎啦，翻緊嚟㗎啦，係啦，佢哋準備出貨 ，OK， 咁啊可以咁樣襯到靚。即係大家上次買咗呢一條裙褲的話咧，你愛嚟就咁襯件呢啲 T 恤仔，跟住襯波鞋咁就 OK 噶啦，好冇？或者襯我着住呢條褲先啦，呢條褲應該大家收晒貨，買咗呢條褲嘅朋友都應該收齊晒貨噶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呢個上身衫係 B05，呢條係 S22嚟噶，係啦，S22仲可以落㗎，可以落單嘅，係啦，好 cap 圖啦。係啦，下身褲 S22係139蚊一條，你至中意可以帶翻 S22。好啦，跟住我要講，好快講呢一件啦。呢一件咧已經其實 cut 咗單㗎啦，因為個廠淨係出咗一批。我而家快速地笠一笠俾你哋望下啦。但我要揾件衫，我先着到。等我一陣啊。好 Maggie 井重打黑色啊，有幫你落到單啦，有啊 same 亮黑色好嘅，係啦，薄身嘢大家真係要買定，真係呼籲大家薄身款真係要買定，嚟緊啲嘢唔係越嚟越厚，係好厚，係好厚，厚到我都落唔到手，係啊，我同老闆都落唔到手，好似已經係啊。
12月嘅日子咁樣，好厚啊！好啦，嗱，跟住好快速地咧講埋呢一件嘅牛仔褸先。好多朋友仔都好醒啊！呢件你哋落咗單㗎啦，已經係訂咗貨。咁啊，我都叫緊個廠，因為呢件係特登叫個廠做㗎。嗱，未訂嘅你咧，你今日真係好嗱嗱聲訂埋啦，因為其實廠已經截咗單，咁但係我頭先叫佢幫我 hold 咗一 hold 嘅，咁如果你哋真係好想要嘅話咧，你依家都可以幫大家落埋單，咁但係我淨係會喺今場直播度 show 俾大家睇一次過落嘅啫，跟住聽日咧或者係你哋後日再加咧已經加唔到，因為佢已經係唔接單㗎啦嚇呢一件牛仔，咁佢係一件非常之高質啦，如我條片所講啦，佢呢一個咧。你見到實物同埋你而家見到呢個過鏡咧，基本上係冇色差啦，成件嘢係靚到真係靚到飛天，呢件嘢係絕對係 No.1 牛仔褸。你睇佢啲洗水色啊，佢成件牛仔個洗水係洗得好細緻，真係滿分嘅呢一件嘢，好有 details。見唔見到佢連手袖呢啲位咧，真係好特別㗎，整得做得好靚。然後成件都拼晒呢啲 lace 花。做工係滿滿，lace花蘇蘇邊，後邊三腳又可以索嘅，係啦，三腳亦都係可以索啦。跟住呢個都係有啲款嘅，呢度呢一個位置都係有款啦。跟住佢係拍紐扣，好靚，好輕，好軟。我燙都冇燙過呢一件嘢，呢一件衫係完全冇燙過。我哋拍咗短片嗰陣時，都已經好多寶寶自己。我要呢件，要呢件，訂咗好多件。雖然價錢咧，都已經唔貴㗎啦，講真。一樣嘅，同你哋喺我哋短片落單個價錢一樣。編號 B06啊，250蚊，250。你啱嘅有興趣嘅，自己打 B06幫你落單。呢一件係真係好靚，係一件滿分牛仔褸，我自己都非常之中意佢嘅呢一件牛仔，係啦。如果你之前已經訂咗，會有我哋幫你 combine 埋一齊，所以我咪就係話我淨係會 show 喺呢個 part one 呢度咯，同你哋 combine 埋一齊咯，係咪啊，老闆？嗯。係啊，總之你先前有訂到嘅，因為實在太多人問啦，咁我不如我同老闆講一次過，因為其實本身呢件牛仔咧，我哋已經做咗個優惠價俾大家，係啦，我係諗住做過一個叫做團購訂貨價啦，所以你會見到個價錢會點解250蚊咁零丁咧？就係因為嗰度咧，我已經係做咗一個折扣嘅訂購價俾大家，咁所以而家咧呢一件咧再拎出嚟嘅話咧，真係睇下大家係啦一齊訂，咁啊再有埋減錢就更加之抵啦。係啦，如果之前訂咗嘅，我哋會幫你，如果你揀到嘅話咧，我哋會幫你計翻落去呢個直播嗰度嘅。冇錯，咁佢胸褲咧大約係49至50寸啊。49至50寸，長度係21，係啦，胸闊係49至50，鬆身嘅一件非常之輕身，洗水係做得好靚啦。然後呢度咧都係有啲印花字嘅喺個 lace 呢度。咁基本上你裏邊就咁襯背心或者其實你襯 T 恤佢都係 OK。個手袖係勁靚，呢件嘢真係靚到癲咗咯！呢一件 OK 係啦，非常之好睇，佢係好輕好輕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有興趣訂的話咧，你都可以而家打埋出嚟啦。B06 OK，咁你哋襯裙啊、牛仔褲啊，或者襯我哋呢一條神褲咧，咁襯條黑色褲咧都已經係好靚噶啦。襯條黑色褲跟住加波鞋咁就 OK 噶啦，呢一件係啦，同埋好特別啊，係啦，好特別啊呢一件牛仔。好，呢一個嗱。啱嘅，你哋就可以打埋出嚟啦。呢一個 B06，價錢250蚊啊嚇。嗱，雖然價錢咧係少貴，但係你收到貨，你摸到件嘢，你係知呢一件嘢咧係真係性價比係非常之高。而且我哋呢個價錢已經係好老實，真係唔算貴嘅，真係唔算貴。呢個價錢已經係即係幫大家撳到個價錢係好低嘅呢一件嘢，因為佢真係做工好繁複啦。又要洗水啦，又要車 lace 啦，即係佢做工係非常之好，成件咧係好細緻嘅。未訂嘅朋友仔真係非常之推介，因為佢真係好靚，睇下個手袖，超級之好睇呢一件，係啦 B06 啊，呢一件我哋叫 B06啦，係啦，俾埋個編號佢係 B06，係啦，好輕身嘅，前邊啊、側邊同埋後邊都好靚 ，OK。
就算大家裏邊咧着 T 恤咧，你襯 T 恤都 OK 㗎，裏邊着件 T 都得㗎，係啦，完全冇問題㗎。嗱，我拼俾你哋望下，你裏邊如果你唔着背心，你襯一件長身少少嘅 T 恤喺裏邊，係啦，你再加呢件牛仔咧，都係好好睇㗎。OK。Hello， 波波鐘。所以係。我呢件係真係靚嘢嚟啊，好高質。我哋好少會有呢一個價錢嘅牛仔咯，真係好老實，真係好少會有。但係呢一件嘢真係實在太靚，我覺得即係有時都要揾啲再質素再好啲嘅嘢俾大家噶嘛，係咪？大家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平時買嘅嘢可能大家睇慣咗，有時都想要啲特別啲嘅。咁啊，呢啲就係啲特別啲嘅款啦，係啦，起碼唔會周圍有啦，唔會真係撞啦。咁你一睇就知係今季新嘢啦，係啦，比較特別啲，玩款一啲嘅。好冇 ？OK， 係啦，咁你哋要就自己落啦嚇。呢一件咧，我哋雖然做咗優惠價，但係你都係可以照計埋落去350蚊包郵，或者係減錢優惠嗰度嘅，明唔明？係啦，咁呢件係 B06，係啦，咁啊條褲睇下有冇朋友仔要加啦，如果要一陣間先再俾大家加啦。跟住我而家講埋另外一套衫先。Hello Cherry 媽。好。OK， 係啦，呢一件 B06咧都係限量，佢只係得一批嘅啫。係啊，呢件牛仔就係接單呢一批，跟住就係啦，就唔會有噶啦。好，跟住咧介紹個套裝，因為佢真係越出越厚，佢唔出嘅啦，呢啲真係訂翻嚟。襯 T 恤都好靚嘅呢一件嘢。好 ，Hello 啊 Stephanie。好，跟住介紹個套裝啊。好，下一件編號咧係 B07。係啦，呢個薄套裝。OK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介紹呢個，然後先再翻去個牛仔褲，係啦，呢條牛仔褲。好嚟啦，都係一啲薄薄嘅線嘅套裝啦。咁呢個咧，佢幫你襯好咗噶啦嚇。我依家着住呢個色咧，佢裏邊係襯白色背心嘅。跟住另外咧就係一個就係啡色嘅系列啊，裏邊係襯啡色背心。一套兩件，你可以分開着又得，係啦。咁通常應該都一套着噶啦，但係裏邊件背心就可以愛嚟襯其他嘢咯，係啦。咁啊一套嘅。好 B07，咁兩個顏色啊，一個黑一個啡我哋。可以啊。好嗱 B07，價錢129蚊一 set 嘅，出邊連入邊一 set 連埋個底嘅，129，129。咁你可以搭翻 B07 呢個啡色 ，B07 呢個黑色，黑色同啡色咧，黑啡兩個色 B07，129一 set 嘅。嗱，129蚊一套。佢呢個係一個好似啲漸做咗好似漸變色拼色咁嘅線仔啦，跟住前面就係一個潦草立體嘅似手指啦嘛，立體潦草字，兩個顏色係一套兩件，呢啲係。都係嗰句即買即着噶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呢啲唔厚，好薄嘅，唔係冷嚟嘅線嚟嘅咋。係啦，裏邊背心有彈性啦，我唔度啦。裏邊背心因為佢彈性款咧，應該就人人都啱着噶啦。因為反正都係着喺裏邊。出邊嗰一件咧，平度係44、45寸闊，係啦，44、45寸闊啦，長度大約係19寸。OK， 係啦，咁你裏邊嗰件你可以將佢咁樣掹出嚟咧，咁樣着出嚟就有啲層次感咯。OK， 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叫黑色啦，黑色裏邊就襯白色背心，咁啊潦草字，係啦，跟住啡色咧就係襯咁樣啡色嘅背心，兩個顏色。好，而家笠埋另外個顏色先。好 B07 黑 B07 啡，連埋個底一 set 一套咁樣嘅。好多謝 Yoyo 包色啊！好多謝 Joey 都係包色嘅。好
好 Vita 棕啡色 ，Shipping Show 啡色 ，MC 啡色。佢裏邊件背心係好大彈性㗎，坑紋料薄嘅背心，超級大彈性嘅一件背心嚟嘅。OK， 好，咁我着埋裏邊呢件先。係啦，佢裏邊係好大彈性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啊嚇。係啦，裏邊係大彈性嘅，咁啊應該人人都問題不大㗎啦。好，咁跟住咧着埋呢一件呢個顏色先，呢個就係啡色，係啦，咁啊啡色裏邊係襯啡色背心，咁就睇下大家中意咩顏色啦。裏邊件背心係圓領咁樣咯，好，係啦，鬆身嘅。OK， 咁啊呢啲啱晒，而家呢啲啱啱秋風起嘅時候，呢啲咧就啱晒大家依家着噶啦。咁啊 B07，價錢係129蚊一套嘅一套。OK， 我條下身褲仲有冇人要啊？使唔使開埋曲俾大家，定係大家都已經買咗噶啦？係啦，下身褲係139蚊嘅呢一條，139一條喇叭薄棉質嘅。你哋收晒貨未啊？着咗未啊？喂，你哋呢條褲着咗未啊？呢條橡筋腰呢條，好，上身 B07，OK， 好。你下身褲使唔使啊？唔使啦 S 嗱，下身褲你哋要就自己 cap 圖問老闆啦。呢條褲有黑色灰色㗎吓。你啡色而家呢一套係啊，得翻最後一套啫，啡色仲有冇人落？啡色得翻最後一套啫，而家係黑色都唔多啦。嗱，下身褲咧就係有黑啡，唔係 sorry 黑灰係啦，橡筋腰有袋嘅。咁你哋有興趣先自己 cap 圖揾老闆啦，薄嘅棉質褲嚟嘅。上身 B07 啡色而家仲有最後一套，係啦，要落嘅就可以而家落埋啦。要啡色就黑色都係得翻2-3套啫。好，之後咧下一件個編號咧係 B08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再嚟第二個分享問題啊！有冇人分享咗未？準備問第二個問題，考考大家。好，趁你而家換緊衫啊！好，將啲須攞埋個灰色，好，幫你 mark 低埋先，啡色冇晒。而家 B07得翻黑色啫，如果重播落單嘅朋友仔咧，就要淨係得黑色啫。Auntie 冇晒啡色啦，而家冇晒啡色啦。好，下一件編號係 B08。好，跟住我有事分享咗未？咁我而家問一條簡單嘅問題。要轉下造型先。我唔扣啦，好怕扣後邊啲紐。上身呢件係好，哇，好抵。好啦，咁大家都有睇我張相。呢一件咧，我覺得係超級靚，又係啲勁滑嘅，好似啲絲質咁樣嘅料咧，梳織滑滑，好似啲絲咁樣喎，好滑嘅喎呢一件嘢。問埋個問題先啦。我即刻特登轉個斯文啲嘅造型。而家揾10個名額出嚟。嗱，我哋之前嗰個 page 咧叫1688 shopping， 而家我哋轉咗個新 page 啊。我呢個新 page 叫咩名？之前都問過啦，亦都有人答錯。好啦，我終於都扣到粒紐啦。10個幸運兒。呢襯西裝褸都得喎。哇！真係幾好喎，咁樣襯。遲咗入嚟嘅朋友仔，呢件西裝褸真係
一個斯文的返工組合真係不錯，係嘛？呢一件。喂，咁樣將佢咁樣接都 OK 喎，將佢兩件撈埋一齊。好啦，跟住咧，等大家攞埋大家加油啦嚇！攞埋禮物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介紹咧我裏邊呢一件嘅恤衫，哇，好舒服啊！隻料滑到黐咗線喎，呢一件好靚喎。咁你咁樣襯一套咧就 perfect 啦。如果大家嚟緊想揾啲返工斯文又唔好咁厚咧，咁啊呢一件咧，哇！啊李嘉裕好詳盡啊，但係打錯咗一樣嘢，但係你打錯咗一樣嘢咯。係啦，嚟緊我哋就介紹係啦呢一套係啦西裝褸，我哋介紹咗噶啦，149蚊嘅就西裝褸，咁可能遲咗入嚟就自己睇翻重播啦。西裝褸咧有3個顏色，有灰色啦，後邊嘅啡色啦，仲有呢一個嘅杏色嘅，係啦。咁錯過咗嘅朋友仔咧，呢一件咧大家真係不要錯過，係西裝外套真係冇得説，我都話呢個灰色係好好睇。呢個灰色係好值得買，灰其實3個色都靚，都唔難襯，同埋最緊要係佢隻料咧夠薄，又有垂感咧。你而家已經可以着得到嘅呢一件，唔厚噶，不厚。係啦，我今晚又有斯文嘅，有 casual 嘅，有啲日常着嘅啦。第一件咧就係平時我覺得真係日日都可以着到嘅一件，係啦，就咁襯條牛仔褲已經係出得街啦呢一件。OK， 咁啊呢個介紹咗啦，跟住西裝褸我都介紹咗啦。不過我見大家答緊問題咁開心嘅時候，我就襯下衫俾大家睇下。咁啊一陣間介紹埋裏邊件襯衫俾大家。裏邊件襯衫咧有黑色嘅，係啦，咁後邊係自己扣嘅。後邊係有粒珍珠紐扣，跟住佢上面係做咗一個半 lace 啦，仲要個 lace 咧係 V 領 lace之餘咧，佢個胸口前邊咧都有啲花嘅，有啲織花，仲要佢隻料咧係勁滑捋捋嘅喎，即係你着咗上身咧係好好摸啊呢一件衫。我度定尺寸先，然後等老闆 mark 埋你哋啲獎品咧，我就介紹我裏邊件衫。裏邊件衫真係舒服到爆炸，跟住我仲有呢件啊！我今日着住呢件翻嚟係超級靚，一陣間講埋呢一件。好嗱，我而家讀出10位幸運兒。咁第一轉攞咗嗰啲咧，我就唔再讀名啦。第一轉攞咗嗰啲，而家我讀第二轉。第二轉得到呢個分享禮物嘅朋友仔係有 Yuki Chow、Mandy Zhang、Jenny So、Janice Yan Yan， 3個喵啊 ！MIU 喵 Irene Lau、Bonnie Wong Auntie、Yu Man、陳 Sophia 同埋新朋友仔 AL 吳小姐，應該係 Alice 嚟嘅，係啦。係啦。咁10位朋友仔就得到第二轉呢個分享禮物嘅。係啦，非常之實用嘅小禮物啊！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咁味道就隨機啦吓，好，跟住以下落嚟咧就介紹咧我裏邊嘅呢一件嘅好似恤衫料，佢唔係恤衫料叫咩？好似啲絲質料嘅一件襯衫俾大家。咁呢一個咧，如果你平時中意着呢啲類型的話咧，你真係唔係講，你真係打定包式啦呢一件，因為價錢都係非常之吸引啦，而且咧佢係好百搭嘅。其實日常着咧襯牛仔褲咧，佢都係 OK 嘅。係啦，如果俾我自己咧，我會愛嚟襯條即係呢啲咁樣少少喇叭嘅牛仔褲咧，其實就已經可以出街噶啦。
係啦，即係襯翻對斯文啲嘅下身鞋咧，其實你愛嚟襯牛仔褲咧，呢一件上身衫咧都係好好睇嘅，好冇？咁好啦，老闆出埋個價錢同埋 number 啦。好嗱，呢一件編號咧係 B08啊，超抵啊！呢個價錢119蚊。嗱，你自己打 B08 黑、B08 白色、B08 包色。我唔使多謝，因為我都多謝你哋幫我分享嘅，大家開心。嗱，你自己落單啦 ，B08 黑、B08 白、B08 包色，119蚊。係。咁胸闊咧係40吋，胸闊係40吋，長度係23吋啊，鬆身嘢嚟嘅。OK， 胸闊係40，咁唔透㗎，唔透㗎。我覺得呢件嘢又係可以包色嘅一件好物嚟㗎。首先佢係非常之薄，你愛嚟着外套啊，或者襯啲背心褸咧，都係好好睇嘅呢啲。都係嗰句啦，薄款咧，如果大家喜歡的話咧，真係不妨包色啦。你當佢係件有款嘅底衫，你都抵啦，好唔好啊？個袖都好靚㗎，佢有少少一個公主袖，係啦，前後都係有個 V 嘅 lace， 係啦。平時日常着，如果你話冇着得咁斯文嘅朋友仔咧，你求其摷條牛仔褲出嚟有啦啩，你就咁襯條牛仔褲就已經係 OK 㗎啦，係啦，你唔一定要着到好斯文。但係我想話呢啲嘢咧，你真係着落街，平時你食個下午茶都已經係好正啦，好唔好？因為佢個料係真係滑到一個點，好乸舒服。見唔見到佢隻料啊？好靚嘅呢隻料，滑捋捋㗎，同埋係唔厚㗎，又係嗰啲唔使燙啦，着出嚟咧好軟身，好有垂感嘅一件上身衫。係啦，我轉頭着埋黑色。鬆身大件嘅，其實你唔中意攝晒衫的話，你就咁襯條牛仔褲，好隨性咁樣將佢掹出嚟，淨係前面攝少少，你襯牛仔褲咧都已經係好精緻噶啦，已經係好靚噶啦。係啦，呢條牛仔褲嘢之前大家買咗啦，咁你想有啲款嘅，你咪中間自己條腰加條嘢咁樣咯，係啦，增加呢個層次感咯，一樣係 OK 噶。咁白色咧係唔透啦，唔需要打底噶啦。OK。唔記得咗個尺寸啊，胸闊40吋咯，長度係啦23，長係23吋。我着埋個黑色先，着埋個黑色119咗呢一件嘢，119蚊，單着襯褸當底衫，一件底衫嘅價錢啊！而家佢仲要係一件好有款嘅底衫。呢件靚㗎。呢件你真係當底衫都抵啦，大佬119。真係媽平咗。呢件真係底衫㗎，我呢件嘢係貴㗎喎，大佬。依家119，哇，黑色好靚喎！喂，呢啲真係買定嚟。黑色呢啲咧，你真係着去飲都得。喂，你見唔見佢嗰隻料咧係好舒服㗎？佢隻料係好軟綿綿啦，好滑捋捋咁樣咧。喂，黑色勁 grand 喎！黑色着起身個感覺係超級 grand 喎呢一件嘢。咁我而家後邊係冇扣鈕啦，手袖我都係冇扣嘅。咁其實你自己扣翻咧。係啦，咁佢都係呢啲珍珠紐扣啦，佢後邊都好靚嘅黑色，同埋佢真係你唔着到咁斯文的話咧，真係襯牛仔褲啦，好簡單。你襯條牛仔褲加翻條黑色 belt 或者撞條啡色啊灰色 belt 咧，拎個包包你已經係 OK 㗎啦，即係平時出街已經係好靚嘅呢一件嘢。係啦，包色是必須的。喵喵呢一句講得非常之啱聽。係啦，因為佢真係襯牛仔褲就已經係可以㗎啦，真係唔係講笑，係嘛？襯牛仔褲，你唔着得咁斯文嘅，咁咪襯條牛仔褲咯，襯條闊腳牛仔褲啦。哪怕你真係求其着條牛仔褲啦，呢件衫已經係好大體㗎啦。OK。係啊，去飲都完全冇問題。不過襯呢啲太 casual 嘅咧就唔得啦，即係頭先嗰啲牛仔褲就得。呢一條個感覺就會 casual 咗少少。咁總之普通平時少少喇叭嘅牛仔褲咁佢就 OK 㗎啦 ，perfect 㗎啦。係啦，咁啊真係底衫嘅價錢就買到嘅質素啊吓 OK， 係啦，睇到嘅呢一個料係好靚滑捋捋啦，然後哇車揦晒暗花 lace 邊咁樣又 lace V 領，係啦，即係成件事係。簡單得嚟有款，有款得嚟又簡單又易襯，但係講緊嘅係119蚊就買到啦，各位。嗱 number 咧係 B08 尺寸係40吋嘅胸闊，長度係23吋，係啦，真係哪怕你下身就咁着條牛仔褲行出嚟，已經係好精緻嘅一個襯法。OK， 簡單隨便襯條牛仔褲已經係好靚㗎啦。OK， 最重要嘅係咩啊？
喂，呢啲係薄款嘢嚟㗎，你依家唔買咧，你下個禮拜你唔使再問㗎啦，薄款嘢翻唔到轉頭㗎啦而家，因為佢哋今年係行得好快啊！打底衫咧，而家已經係出緊嗰啲咩絨底啊、毛毛底㗎啦，陰公，而家着真係生熱痱啊！但係呢啲咧，我哋嚟緊下星期開始可以着得，因為真係早晚都涼涼地嘅。如果大家即係朝頭早翻工或者夜晚出街嘅話，其實你係真係可以着到啲薄長袖或者啲小外套已經係可以着得㗎啦。OK， 好嗱，係我要講我條牛仔褲啊，但係我要揾件衫襯佢。好啦，大家覺唔覺咧？我哋呢一兩年一啲衫咧係比之前咧係嗰個 style 咧係有進步嘅。呢啲全睇都係阿蘇嘅功勞。咁嗱，同埋咧今日咧睇唔睇到嗰個讚好啊？嗰個留言嗰個讚好啊！嗱，如果睇到咧，你大家可以幫手撳 follow 嗰個讚好嗰個 page 168 shopping。因為咧呢個 page 咧係啱啱近排上個星期先啱啱開始開嘅新 page 嚟嘅。咁呢個 page 咧你可以 follow 咗撳咗讚好先。因為我哋開個 page 咧都唔係話今日開即刻可以聽日用咁樣嘅，因為開個 page 出嚟咧都要60日之後先可以運作嘅。所以大家見到呢個168 shopping 咧可以 follow 咗先，follow 咗之後咧60日之後我哋先可以同大家見面嘅呢個 page。係啦，嗰邊嗰個你哋真係要幫手，幫我讚好咗先，但係唔使理會佢，就係行過路過讚好咗佢先就 O K 嘅。follow 咗先。係啦，follow 咗先，讚好咗先，因為嗰邊我哋嚟緊就會有佢嘅用途㗎啦，係啦，咁喺度賣住關子先啦，咁暫時我哋睇住依家呢個先就啱㗎啦，好啊，好，跟住啦，介紹呢一件其實我今日係着住呢一件翻嚟，我想講係啱啱好，呢件我自己好中意，咁啊你可以自己綁蝴蝶嘅呢度，即係你可以將佢咁樣綁住，但係我咧我就中意咁樣將佢綁個結喺呢度啦，咁啊等佢兩條嘢可以咁樣垂落嚟，咁樣好自然咁樣垂落嚟就 O K。嗱呢件係我嘅私心嚟嘅啫，係啦，咁啊純粹呢件係自肥系列嚟嘅，因為我好中意着呢啲衫仔啦，咁同埋而家今日着的話咧，就咁樣襯條短牛仔褲咧已經係好靚。咁我今日係着一條短牛仔褲襯咗呢一件着波鞋翻嚟嘅啫，咁但係咧係好舒服嘅，完全唔熱嘅呢件嘢，因為佢係呢一種咧好薄好輕嘅嗰種棉麻料啊，好似啲梳織棉麻咁樣樣啦，好薄好輕，跟住見唔見到佢好薄好輕，但係佢又唔透嘅，跟住咧成件咧都係做咗呢啲一啲好似花邊 waffle 咁樣樣啦，係啦，手袖咧佢係橡筋，然後我今日係將佢就咁樣束起個手袖，我就出街㗎啦。哇！你咁快開始落緊單？呢件係好靚，如果有邊啲朋友仔同我一樣都係好中意着呢啲衫嘅話咧，呢一件嘢真係要入手。都係嗰句啦，呢啲薄款咧得一批嘅啫，你下星期都唔會再見到我介紹佢㗎啦。好嗱，俾埋個編號同價錢大家先。呢一件上身 top 編號 B09，價錢129蚊 B09。咁啱嘅有興趣打 B09幫你落單。嗱，500減50，800減100嘅。咁佢係鬆身嘅，不過會建議大家下身唔好襯呢一種咁 A 嘅下身咯。係啦，你可以襯牛仔褲或者襯牛仔短褲，因為我今日唔係着呢條翻嚟，我今日係着先前介紹嗰條咧，我今日係着咗呢條短褲翻嚟，我今日係咁樣着翻嚟。係好靚嘅，襯條牛仔褲加波鞋，因為我呢條牛仔褲咧佢係咁樣短啦，係啦，咁啊收身一啲，咁其實你就咁襯一件就 O K 噶啦，係啦，下身就唔好着太闊啦，因為佢本身已經係咁樣娃娃型，好靚啊呢一件嘢，同埋佢成件咧都做晒呢啲，呢度係做晒啲通花啦，手袖又係啦，咁所以你依家係可以着得到，係咪嗰啲叫咩波希米亞？係嘛，好舒服啊呢個質地，呢個質地添。係啦，胸係44寸啊，44寸嘅胸闊，一個色嘅咋，呢啲唔會有其他色，得白色嘅咋，得白色嘅咋，係啦，胸44啦，長度大約係21寸，胸44，鬆身嘅，唔需要打底。咁呢兩條嘢咧，你可以自己綁蝴蝶，係啦，你可以呢度綁蝴蝶，你唔中意佢揈嚟揈去，你可以綁蝴蝶，你可以剪咗佢。但係我自己着咧，我就中意佢咁樣呢度咁樣綁個，我就中意咁樣綁一綁佢，等佢咁樣垂落嚟咯。係啦，我中意佢咁樣彎落嚟咁樣，其實佢條領都好靚。
同埋佢成件做咗啲暗花紋，有啲暗紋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佢有啲暗紋，跟住呢度係咁樣通花，領口都係有款嘅，係啦，我係超中意呢啲咯。下身條裙褲你哋買咗噶啦，上個禮拜呢條你哋應該買咗噶啦，係啦，呢一件嘢係好靚，呢一件嘅上身，咁啊手袖又係咁樣泡泡，橡筋手袖嚟嘅，你而家着的話真係束起佢當中袖款。就咁就 OK 噶啦，好，咁啊一個顏色，價錢係 B09，哇呢度都有好多識貨嘅 baby 啊嚇，係啦，呢啲款咧係每一年咧呢個時候我係最期待嘅衫款，因為佢可以着襯短褲波鞋，係啦，真係我着短褲波鞋就已經 OK 噶啦，或者有時真係要出街咧，咁你着翻條牛仔褲，着對高踭鞋佢又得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呢一條，你咪呢一件上身，同埋如果之前大家買咗啲背心褸仔咧，咁呢件嘢你都可以襯件嗰啲仿皮背心褸仔啊，跟住襯缽都 OK。呢一件嘢又係好多玩法，好多唔同襯法，係啦，咁就係呢一件啦。呢個就係 B09，係啦，129蚊，係啦。Milly 呢一條我哋上個禮拜介紹咗㗎啦，係啊，呢一條你有冇買過啊？我都唔記得啦，係啦 B09，而家上身係 B09，係啦呢一種咁嘅娃娃衫係啦，好靚嘅呢一件。Hello Kitty Chan，絕對係我杯茶。OK， 好 B09，好，跟住真係要換衫啦，因為呢條褲都未講，我哋要翻嚟呢一條褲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啲型格褲的話，就啱晒啦！咁樣襯呢個得唔得咧？試下先。好啦，上身衫 B09，之後就 B10，冇係黑色牛仔。Milly 話冇黑色牛仔，冇買過。佢唔係牛仔嚟喎，呢條你幫我啦嘛，好嘛？上星期嗰條嚟㗎，有灰色同埋有呢個色咧，但我唔知仲有冇。應該黑色係有嘅，黑色係有貨，119呢條。佢唔係牛仔嚟㗎。呢一條係上一個 A 直播嘅。係啦，119蚊有袋嘅，你睇下你有冇買過啦？冇你就 cap 低佢 WhatsApp 老闆啦。呢個係119，應該兩個色嘅又黑灰係。你 cap 低佢先啦，你 WhatsApp 我哋啊。好，5、4、3、2、1，嗱未買嘅朋友啫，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 cap 低去 WhatsApp 我哋有興趣有。係119蚊嘅咋。好。有袋 free size。哇！跟住黐線，今日啲嘢呢一件又係靚到癲嘅喎，呢一件。哇！呢一件我諗又係大家好中意嘅嘢嚟喎。我俾個衣架個價錢牌我望一望先。好啊。哦，等我，我頭先攞嚟掛咗另外一件衫。係啦，佢係呢一個嚟嘅。係，好咁呢樣幾好睇喎。呢件我都覺得我着得幾靚。俾個包飾價你先。喂，呢件大家不如整個包飾價俾大家。呢一件嘢咧，你又可以扣埋着啦，又可以打開着啦。係啊 ，Milly 你 WhatsApp 我啊，119嘅頭先嗰條係又係抵着嘢嚟嘅，因為都係啲我哋廠家自己訂貨款嚟嘅。係啦，已經冇噶啦，成條街都冇噶啦呢一件嘢，因為我都訂貨嘢嚟噶。好，跟住介紹呢一件啊，哇條領又係爆炸靚。又係呢啲荷葉邊領啦，跟住咧啲紐咧係咁樣嘅，佢黑色係襯翻黑色啦。我而家呢個米色係襯翻米色，呢一件係完全唔需要打底，領口同埋三腳位都好啦。喂，呢件呢啲係咪汪汪啲嘢？汪汪又係好中意呢啲喎。跟住應該好多朋友仔都啱啊呢一件，兩個顏色。好嗱，呢一件編號係 B10，129蚊一件，咁你可以打 B10嘅黑色 ，B10嘅白色啦，黑白啦，其實米色嚟嘅，黑色白色啦。如果你兩個色都中意嘅，計109，即刻平40蚊俾你。B10呢個係包色價109，呢度平40，平完40，你買滿上面指定金額再減俾你。
係啦，你只打啦 B10 黑、B10 白、B10 包色、B10。靚衫唔嫌多啊，大家，仲要係薄款嘅嚇，雖然未着得咋，但係呢啲咧就真係好似儲銀紙咁啊嚇，你要儲定嘅，儲定子彈啊！開季咧，你呢啲就可以慢慢着啊。其實我自己心水清咧，今晚咧你買咗幾個呢個包色價咧，已經 over 咗呢個，其實應該減咗起碼有140至180蚊嘅。嗯，好，跟住介紹呢一件啊。嗱，呢一件咧，我覺得着咗上身咧，原來佢都可以襯到呢一種慵懶感嘅牛仔褲咧，我覺得佢都 OK 喎。佢呢個3個 cutting 可以着到呢啲型型地嘅下身，或者咧 ，sorry 有啲好想添，係啦，或者咧你哋可以襯呢啲斯文啲嘅，即係頭先呢啲嘅裙褲仔咧。係啦，斯文啲就咁襯呢啲下身啦，襯 boot 啦，係啦。smart casual 的話咧，其實真係可以咁樣襯呢啲闊嘅牛仔褲咧，佢原來都 OK 喎，著波鞋。係啦，頭先我就係自己照一照鏡咧，咦，又唔差喎。我初頭諗住要着到好 elegant 啊，或者要着啲好修身、好 slim 嘅喇叭牛仔褲先好睇，但係着咗上身咧，喂又唔係喎，佢襯條呢啲闊嘅又着出嚟個間者又〜唔錯喎，係嘛？又 OK 噃，同埋唔使打底。Sorry 啊，轉頭俾埋尺寸大家，靚到俗親啊真係。喂，呢件嘢大家放心買，打開可以當外套。不過我而家裏邊冇着嘢，我轉頭打開俾你睇啊。係啊，啲褸可以打開，同埋佢裏邊咧係有裏布㗎，唔使打底嘅，着咗落去佢係實色㗎，好靚，我好中意呢啲領。跟住你睇下成件繡晒花黐孖筋嘅真係，跟住咧嗰個手袖咧係做咗半透，因為個手袖咧佢係冇落裏布嘅，所以你着出嚟咧佢係會有一個感覺係即係做到嗰個層次感個效果咧，好靚喎呢一件。跟住之後個三腳尾又要咁樣有少少橡筋渣渣地腳，再加埋2層嘅 ruffle 邊，成件事又係錦上添花係嘛 ？OK 好，咁啊俾埋個 size 各位先，喂。佢呢啲刺繡係見唔見到啊？有黑㗎，立體嗰啲刺繡係啦。咁啊尺寸胸闊44-45寸胸，44-45唔細件㗎嚇，44至到45嘅胸闊啦。跟住長度大約係19-20寸，長係19-20。嗱咁你記住咯喎，我呢個咧係叫咩色啊？米啊，米色米或者白啦，你可以打米或者白啦。手袖都係啦，咁樣泡啦，係啦，呢啲嘅公主手袖啦。哇，今年真係好多呢啲，依家開季咧，呢啲衫真係好靚。講真，同埋呢啲係好快着到。喂，陳溝兒，你又係要買啦，係嘛？嗱，我而家就係試另外一個着法俾大家睇，就係將佢打開着啊嚇。等我解咗啲紐先，我解定先。如果唔係咧，陣間咧我有排都着唔到。你就係想要呢啲？喂，係啊 ，YK 啱你，我又係好中意呢啲。基本上呢一件 B10，人人有落單嘅都有落白色，甚至乎有啲係包色。我覺得呢件係絕對可以包色啦，真係呢啲款咧又係嗰啲，喂你真係匿埋眼。起身匿埋眼，唔係起身又唔係匿埋眼，即係起身擘大眼啦嚇！起身擘大眼，唔知着咩嘅時候，你求其笠呢一件嘢，你着條短褲或者就咁，即係着條呢啲咁 hea 嘅褲，喂頂佢真係有 OK 襯到嘅喎！頭先我仲諗住着出嚟會唔會好騎呢啦？點知着咗出嚟照鏡又唔係喎，又得喎！好，咁我而家咧試下將佢打開先，係啦，我將件黑色打開佢。嗱，俾多次個價錢，大家望一望啊！一件咧129，兩件咧係為到每件109，即係每件啊平咗20蚊，你兩件係平咗40蚊俾你嘅。佢個 cutting 好好啊！呢一件嘢。係啦，嗱，平完40之後咧，你買滿500咧，減多50俾你，即係頭尾減90。你買滿800嘅，即係減104蚊俾你。係啦，減上減嘅呢個優惠係，所以好多人咧都會落兩件嘅。係啊，我而家咧試下打開佢當外套着俾你哋睇。喂，我真係覺得黑色都唔差喎。喂，頂你裏邊真係講真啦，你攞嚟襯件背心，
你真係打開佢着都好睇喎呢一件，三腳個腳尾又有嘢睇啦。黑色咧你會再睇到嗰個感覺會再出啲啦，因為佢個衫身咧係兩層嘅，着落去實色啦。然後個手袖咧佢會有嗰種若隱若現，黑色係更加出㗎嗰種若隱若現嘅感覺。OK， 你真係打開佢當外套，裏邊襯翻背心，襯條呢啲闊嘅牛仔褲，打開佢着。完全兩個感覺嚟嘅，即係扣埋同打開着都靚，係咪？手就係咁樣嘅。喂 ，YK 有冇包色啊？你哋啱你啊，喂，簡單得嚟有款，有款得嚟簡單。YK 嘅包色咯，呢個。又唔使燙衫，又快乾，又唔焗，同埋喂，我中意呢啲靚啊，大佬佢真係成件由頭到尾咧。左至右上至下咧，佢都係有 details 位㗎嚇，各位係啦。咁佢仲要係打開或者扣埋着都靚，跟住你真係求其拿一條牛仔褲、波鞋佢都襯到嘅呢啲。你要翻工嘅有得，或一件衫唔係淨係一個着法，佢有幾個着法之餘，亦都可以襯到唔同嘅造型。而家講緊幾多錢話呢件嘢？而家講緊係109你包色，包色係109。嗱，其實好多人咧都包過色嘅呢度。嗱，有 YK 又包過色 ，David Lam 包過色 ，Yoyo Chan 又包過色 ，Rita 中又包過色，好識貨啊大家。喵喵喵又包過色，你睇下後邊。瑩瑩又包過色，好多個真係。哇！喵，OK 喎呢啲，真係靚喎！你睇同埋佢呢件嘢咧，啲細節位真係做得好好啊！講真，你咁嘅價錢，你睇下嗱，手袖都係啦，又有啲 lace 啦，啲通花呢啲 lace 全部都係刺繡嚟㗎。係啦，真係有黑㗎呢件嘢，大佬性價比高啦呢一件係嘛？同埋講真啦，有時最怕就係你買咗一件衫翻去，喂，我淨係得一個着法，或者我永遠襯嚟襯去，我都淨係得呢一個造型。但係呢一件真係唔係㗎，呢一件係你買咗翻去，你係可以斯文又得，平時着你又得，你哪怕佢當佢係一件外套着，佢都得。扣埋當恤衫亦得係嘛？一件衫多功能多襯法，你買晒兩個色都係講緊200幾蚊，真係你出邊買一件嘅價錢，你而家喺呢度你買到兩件係啦。咁啊，唔同顏色着出嚟又有唔同嘅感覺。嗱，黑色咧真係可以好日常，你真係隨便襯隨便着咧，佢都係 OK 嘅，係咪？就係咁啦。平時我成日以為咧黑色會斯文啲，但係如果當你打開着嘅時候，喂又唔係喎，黑色又可以好求其咁樣，即係襯條呢啲咁嘅 hea 啲牛仔褲咧，波鞋咁就 OK 噶啦，係咪 ？OK 係啦，嗱呢一件啊嚇，嗱推介款啊，連老闆都讚着出嚟係靚過掛喺度咯。其實真係掛咗喺度咧，老闆都冇諗過佢係靚㗎，係啦。跟住然後着咗上身，老闆喂呢件得喎，襯呢條褲哦。我問佢襯呢條褲得唔得？佢初頭係唔得，佢個零頭。但係着咗上身，我照完嘅我喂唔係喎，得喎，真係得喎。係啦，呢件嘢係嗱着咗上身俾大家睇啦，咁啊嚟證實咗咧，佢係着上身靚過掛喺度嘅，同埋睇你點樣襯。係啦，唔同嘅場合、唔同嘅襯法，佢又有唔同嘅感覺。嗱，包色㗎109，真係好抵喎！你仲平過一件夏天嘅短 T。平過件 T 喎，真係。係啊。喂，呢件嘢搞咁多嘢，真係平過一件 T 恤嘅價錢啊！陰公，真係平過一件 T 恤嘅價錢，係咪發神經？喂好老實啦，佢做件呢啲咁嘅嘢，嗰個做工一定個工序一定多過做件 T 恤啦。但係你而家呢個價錢係完全唔合比例咯，OK？仲平過一件 T 恤嘅價錢，好啊唔好聽，我又買件吊帶背心都要99啦。你而家呢件嘢咁 Q 多着法，講緊賣包色都係109。真係發神經，好靚啊呢件！佢個三腳係橡筋嚟㗎，所以你着咗起身咧，你會見到佢好似有個少少嘅魚尾腳咁樣 ruffle 有層次感，好靚！喂，呢件嘢大家真係買，返工去街日常湊仔湊女落街買餸飲茶 high tea 都得 ，OK？ 好咁啊 B10，跟住介紹埋我呢條下身褲咧，咁我今日嘅 part one 咧應該就係咁多先啦，好冇？嗯。跟住聽日仲會有其他嘅外套啦，係啦，聽日會有外套啦，同埋咧。我有件好 Q 靚、好有質素嘅背心介紹俾大家，但係因為呢一件我要睇下佢聽日俾到幾多我先，然後我聽日先介紹到，因為我未點到數，係因為呢一件係做都係啲訂貨款嚟嘅，咁所以要聽日先可以話到俾大家聽。
胸闊係44啊呢件，你係咪問呢件啊 Cecilia？ 我着緊呢件外套又得，恤衫又得。我啱啱度完啊，等等我唔記得咗，44啊，係啦，44、45，即係我喺夾位咁樣，夾位到夾位咁樣度咯，就係44至到45都完全冇問題，即係呢一個夾位 ，OK， 唔細件㗎，係啦，長度就大約係21寸。sorry， 長度係19、20啫，長度係19、20係啦，長度大概係19、20寸，因為佢中間呢度有橡筋咧，咁如果你咁樣扣埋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咁樣束起咗短啲嘅 ，OK， 係啦，咁佢可以咁樣扣埋着或者打開着都得，係啦，鬆身嘢嚟嘅，係啦，咁啊啱 size 嘅，應該都呢個尺寸都係點樣講啊？ free size 都係細中大碼都冇問題㗎啦，呢一個尺寸，咁啊手就大家唔使擔心啦。喂 Victor 有冇買啊？呢件啱你喎，呢件呢條包色啦，靚啦爆色。好，講埋條牛仔褲啦。好，嗱呢條牛仔褲咧又係平靚正呢條牛仔褲。呢條牛仔褲，如果頭先大家唔中意喇叭的話咧，喂呢一條啦，呢一條又係型格得嚟咧，佢係今年好興呢一種闊腳嘅筒褲啊！佢係咪叫筒褲咧？即係佢闊得嚟咧，佢又唔係成條筒咁樣樣，佢又有少少個型喺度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個顏色好特別啊！佢唔係成條都係原色洗水啦，佢係中間咧係淺色啲㗎個洗水色，係啦幾特別嘅。咁同埋呢一條咧係都幾長㗎，係啦，你見我着晒鞋咧，我都係拖地搞唔掂。咁所以你哋就應該啱着啦，係啦。即係如果大家係比較即係長腿姐姐咧，呢一條就啱啦吓 OK， 咁佢都係橡筋腰嚟嘅，係啦，全橡筋腰啊呢一條。呢一條咧直頭係前邊都係橡筋位啦。咁你着咗上身，佢呢度有條帶，你自己索翻鬆緊啦吓 OK， 係啦，咁啊鬆身款嚟嘅。你見唔見到我而家着住佢，我要趌腳，因為條褲好長啊。係啦，咁可以改褲腳嘅，可以抽高少少嘅。係啊 ，Victor， 格仔款要聽日啦，格仔嗰件，我啱啱先發現原來姐姐執漏咗俾我，佢聽日先送翻俾我，所以聽日格仔嗰件又係好靚，格仔嗰件襯皮褸好靚，聽日就有啦，因為佢執漏咗俾我。好嗱，呢一個牛仔褲係咪呢個㗎？係啊，你自己 mark 㗎。好，牛仔下身牛仔褲點解咁平嘅？好平呢條，149。呢條真係重磅優惠喎，大佬。好嗱，你自己打啦 B11 149。我度咗尺寸嘅呢條。原來佢哋等緊我格仔嗰件啊！今日佢執漏咗俾我，好辛苦我個位。呢條牛仔褲 size 咧係26至到36腰，26至36腰，全長係40寸有多，40你當40啦，係啦40，成條褲嘅全長係40寸。腰圍係26至到36，哎呀 pat pat 我唔記得咗度啊，原來 pat pat 好大，好想講好大條添 ，pat pat 好闊㗎呢條，呢條係40、42寸 pat pat 啊，42啊，40至到42都 OK， 全長係40寸多啲啲，係啦，全長係40有多，好闊啊呢一條。呢條擺明係抵到爛啦！我真係懷疑佢睇錯價錢。呢條嘢你喺出邊買，你一定買唔到149，我真係好老實。你收到貨你就知呢一條係咩牌子啊，大佬？你哋買開嘅呢一間，呢一條褲149蚊係絕對冇可能。夠晒長，真係重磅優惠呢一條，洗水色係好靚。OK， 149，腰圍係26至36，全橡筋腰嚟㗎。佢呢度都可以開㗎。佢呢度係真㗎，真係可以開㗎呢一條，真係貴嘢嚟㗎。老闆149蚊咧，真係好良心，好良心，唔係良心添，係佛心添啊！我抽到上心口啊，大佬要。我哋賣衫嘅價錢嘅宗旨不嬲都係咁上下嘅。唔得啊！我要抽到上心口，佢都係拖地喎，大佬。以平為原則。係啊，嗱呢條真係平靚正啊！嗱，唔買對唔住自己啊嚇。唔係厚嘅牛仔褲嚟㗎，但係好靚料嗰間嘅牛仔褲啦，149蚊。全橡筋腰，腰圍26至36啊，細中大碼都着到㗎啦，細中大加大都得啊！呢一條加大碼嘅朋友仔都可以着到。OK， 有褲袋，全部真嘢嚟㗎，褲袋全部都係真嘅。同埋今年真係好興呢一種牛仔褲，係我着唔到㗎啫。
因為我真係唔係好夠高，但係咧其實大家可以改短佢嘅，你改短都抵啦。老闆，你係咪預大家要改褲腳，所以平咗咁多啊？149喎呢條，你知唔知翻貨幾多錢啊？唔改咪自己接一下咯。係喂，其實咧，大家有冇上網睇啊？唔使改噶，喺裏邊咧，我個女教我咧，咁樣攞個針咁樣挑一挑咧，喺後邊咧個褲腳就唔使改噶，改褲錢都慳翻。我女教我，因為我見佢啲牛仔褲咧，因為呢啲牛仔褲你真係要長先好睇噶嘛。咁跟住我個女就教我唔使改褲腳，你就係喺裏邊咧加針喺後邊呢個位咁樣挑一針攝住。咁佢就唔會拖地㗎啦，係啦，係 work 嘅。不過呢條褲佢長係40寸長啫，全長咯，40、41咯，差唔多。唔算話過分長嘅，正常。即係如果你哋嘅高度係啱着嘅，係啦，因為唔係人人都係我嘅高度㗎嘛，係啦，所以對於你哋嚟講，你哋嘅高度咧係啱嘅。OK，係啦。係啊，唔知係 Cole 姨娘喺度咧？係。Cole 姨娘又好中意呢啲褲。係啊。係啊，呢啲襯短 T 咧係好好睇㗎，會顯得你個人個比例好靚。呢啲褲襯短 T 波鞋係好好睇，真係好 casual 地就着出大家嘅氣質㗎啦，同埋會令到你身形比例好靚，完全係有嗰一種腰細細腳長長嗰種嘅視覺效果。OK， 係啦，嗱 Milly 嗱呢啲咪識着衫有 fashion sense 咯，係啦，咁啊呢條就係 B11。價錢係149蚊啫，呢一條褲我想話真係好平，真係好平嘅呢一條孖得。仲要減錢喎，得500減50喎。其實你今日自己買完啲衫咧，你計一計，一定唔止減咗50，唔止減咗100㗎。呢一條唔係係呢一條，你真係孖得好平。呢一條真係孖得好平。我相信大家都會喺其他地方見過佢，或者總之都係嗰句啦。呢條褲咧。大家嘅眼睛係雪亮㗎吓，係啦，你有慧眼咧，你就知呢一條褲咧，大家又係即係一個執到寶嘅一個直播嚟嘅今日。OK，咁我今日 part one 咧唔講咁長時間住啦，係啦，因為今日咧太倉促啦，我今日啲貨好急啊，咁所以就搞到好多嘢都漏咗啊！咁聽晚我就會聽晚會多少少款嘅，係啦，會有嗰件格仔啦，好靚嗰件雪紡格仔，好靚嗰件，又係非常之高質格仔嘅雪紡，聽日會介紹啦。跟住仲有呢一個背心啦，係啦，呢個又係聽日會講噶，因為佢執漏咗俾我唔知道佢實質有幾多數量，所以我就唔敢介紹住。即係而家今日咧就賣個關子俾大家。我唔係想賣個關子，真係冇啊！聽日有啲貨咧。仲有大把靚貨。嗰件我咪話俾你聽，嗰件格仔我今日加嗰件格仔，佢執漏咗，因為姐姐執漏咗俾我啊，咁所以就係咁咯。我而家版都冇。聽日有冇背心褸？背心褸嗰件係咩嚟㗎？我唔記得咗。聽日係有外套㗎，都係薄嘅外套嚟嘅，但係我唔記得咗有啲咩啦，因為今日好趕啊我。其實我哋啲直播咧都係好短好快脆，咁介紹10零個款，都係個零鐘頭啊嘛。係我唔抌雞。聽日又係大概10點鐘開始開播，咁都係12點前就完，個零鐘頭咁上下，同今日個節奏差唔多，10零個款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同埋都係嗰句啦，嗱，我哋接咗單之後咧，所有嘢都唔接單㗎啦，因為薄款咧好多廠都接單啊，嚟緊出嘅嘢真係好乸後，咁所以大家唔好介意，可能而家買咗未着得，但係講真啦，你買咗呢啲薄款，你真係唔會走寶，亦都唔會後悔嘅，因為一下子買到咁厚咧，可能大家有排都未着得住，咁所以聽日我哋都係會繼續講下啲薄款，聽日會有背心褸嘅，唔知到會咩咧？如果真係遲咗入嚟嘅朋友仔咧，有背心褸套裝添啊，仲要係遲咗入嚟朋友仔一陣間可以睇翻我哋個重播，即係 WhatsApp 我哋加單咁樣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呢個直播片段咧，星期日咧就會截單，截單之後咧我哋就成個直播都唔會留底㗎啦都。係啦，咁同埋因為嗱嚟緊咧，我哋下個禮拜先會送嗰個8歲年系列嘅。如果有朋友仔咧想加單的話咧，同埋紅色嗰盒酵素你要加咧，就自己 WhatsApp 老闆，仲有訂飾物嗰啲你都自己 WhatsApp 老闆，咁就一次過出單，一次過寄貨俾你咁樣咯，好冇？咁我哋聽日見，聽日有一個背心套裝，係啊，有啊，佢係一套㗎背心，係而家即刻買即刻着得嘅嘢嚟嘅，連埋條闊腳褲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嗰套係到咗㗎啦。OK，咁我哋聽晚繼續同大家介紹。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好冇？你可以睇重溫之後 WhatsApp 我哋加單。冇錯，因為一個直播太長咧，你哋都會好辛苦，睇到好攰㗎啦。
OK，我都係諗住係個零鐘頭 OK 嘅。冇錯。係咪先？我又唔係港姐，唔使睇咁耐，大家睇完幾款精選嘅靚衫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，遲咗入嚟自己睇重播嚇，好冇？嗱，我哋聽日 Part 2見，兩個直播係可以加埋一齊減錢同埋包郵嘅 Part 1加 Part 2係啦。咁啊錯過咗今晚或者而家先入嚟嘅朋友仔咧，你可以一陣間啦，自己睇翻重播加單啦。我哋今日介紹咗，其實有好多款都係我嘅精髓嚟噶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啲薄嘅恤衫啦，跟住其實西裝褸呢件你哋真係要買，西裝褸149，同埋我而家着緊呢一條褲都係149。呢個真係抵129嘅你兩車。129添啊！呢件西裝褸呢條褲先係先黐線149呢一條 ，OK。我都唔知道媽媽做呢一個價錢，係啦，咁我哋價錢大眾化，呢10幾年都咁做㗎啦。係啦，咁啊希望大家都中意我為大家挑選翻嚟嘅款啦，咁啊有啲咩問題就 WhatsApp 我哋，咁就 OK 㗎啦，或者可以加埋我哋呢一個嘅叫做咩通知群組啦，咁裏邊有啲咩嘅精選嘢，或者有啲咩截咗單嗰啲咧，我都會喺嗰度通知大家，係啦，咁就唔會話嘥咗啲時間。我哋而家就嚟落播嘅時候，大家可唔可以俾啲心同拉拉我哋支持一下？係啦。就嚟而家準備落播，大家可唔可以俾啲心同奶奶支持一下先？係啦，因為講真，可能大家睇直播係都辛苦嘅，但係其實我哋要預備一個直播啦，預備完直播之後，我哋都有好多嘢要工作啦，好多嘢要做啦。其實我哋都嘥好多我哋嘅心機去為大家係啦，去翻貨啊、揾嘢啊嗰啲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都知大家都好錫我哋嘅，係啦，都好錫我哋啦。每一次同大家講需要啲咩幫手啊，幫我分享咧，大家都好幫我啦，亦都好支持啊嚇。OK，咁就嗱，再次多謝大家嘅分享啦，同埋多謝大家係啦，好努力咁樣幫我揾翻好多朋友仔翻嚟啦，係啦，因為你哋嘅公開分享咧，真係對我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因為都知道我哋一個10幾年嘅 Facebook page 啦，咁啊都仲未翻嚟我嘅身邊啦，咁所以都一路都要好靠大家幫手分享咧，去揾翻我哋嘅朋友仔，等我哋可以中秋節，喂，中秋節應該要團團圓圓一家團聚噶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都喺度咧，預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啦！我哋聽晚咧繼續會有下半 part 嘅直播，咁啊都係10零個款啦，咁啊個零鐘講完噶啦，咁大家聽日咧記得嗱，有時間就繼續入嚟支持我哋啦，好冇？好，咁啊仲有冇其他好冇？好啦，咁啊多謝晒大家嗱，未收到之前直播嘅貨品朋友仔咧，咁就俾少少耐性等一等，我有啲貨翻緊嚟，咁啊到齊咧我就即刻好努力幫大家出貨噶啦 ，OK？咁啊多謝大家嘅耐心等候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，咁我哋聽晚再見，多謝你哋啊，多謝，拜拜。聽晚入嚟再送分享禮物啊！好，聽日繼續送禮物俾大家，好，聽日見，拜拜。